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又到咗一期嘅售後服務環節啦。咁而家嚟講嘅話，係喺我哋嘅一個國允雍庭呢一個樓盤嘅一個106平方嚇。呢個單位咧，哇真係同我哋嘅標題同埋封面一樣，我真係1蚊雞都冇賺嘅，因為發展商咧始終1蚊雞都冇俾我哋，但係客戶選擇咗我哋嘅文鼎地產咧，就要 follow 到底嘅。呢個咧同發展商無關嚇，同我哋地產有關嘅，所以我都一直喺過程中咧同客戶喺度跟進嘅。呢個係我哋前2日咧搞我哋嘅大清潔之前嘅一個狀況啦。包括埋咧我哋都同客戶跟進咗嗰個家電狀況啦，以及呢個裝修咧發展商贈送嘅。時不時咧我都會上嚟睇一睇啊，俾下意見啊，以及咧邊度要注意啲位置啊，我都講得非常之清楚嘅。呢一個積數咧係106平方嘅嗰個雙露台南北通嘅一個戶型，然之後做嘅係3房嘅。客戶都係做咗啲櫃啊，咁樣衣櫃啊，仲有啲簡單嘅一個風窗啊咁樣嚟嘅，所以咧你都會見到係啱完工冇幾耐嘅一個情況嘅，玉屏全部都係喺上邊嘅啦，所以睇得都係比較清楚少少嘅。呢一個樓盤其實係爭議性非常之大啦，成日都好多人攞呢個樓盤嚟做文章嘅。你話佢平唔平啊？喺呢個片區嚟講，一線臨心真係好平。呢個8000蚊左右嘅價錢都算係咁嘅咯喎，係咪？以及呢度位置咧10分鐘就到沙田口地鐵口嘅。你話爭議性喺邊咧？講真，呢個發展商嗰個缺錢嘅情況真係有啲犀利嘅，呢個亦都係事實嘅。唔係嘅話，點解我1蚊雞都冇收到？係咪先？仲有加埋嘅話，佢嘅其他嗰幾座樓嘅話，目前我發覺好似工程進度慢咗些少嚇。呢個亦都係事實。好多客戶當時買咗樓花呢度咧，都擔心爛尾嘅。前面嗰幾座真係收到樓嘅，佢又冇爛尾嘅。仲有嘅話，點解咁多人攞呢個做文章？可能其中一個原因都係發展商見唔到佣金俾我哋中介公司，可能都係呢一點。所以咧，我發覺呢個樓盤好多人就係踩某一個樓盤，通過某一個樓盤咧去再抬高佢自己嘅。咁樣嘅手法，我都有睇過唔少嚇。呢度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仲有係做咗座廁乾濕分離，以及我哋嘅一個衣櫃啦嚇。咁樣 L 型書台咁樣整咗出嚟嘅，係啦。遠景又可以望到嗰個山景嘅，係比較清楚少少嘅。我哋每跟一層樓咧都係搞足成日嘅啦加嗰個清潔阿姨好早朝頭早成8點半就到㗎啦仲早過我哋售樓部返工嘅，唔係講笑，就已經開始做嘢㗎啦。由呢個抹窗到呢個拖地再到我哋嘅一個櫥櫃，仲有衣櫃嘅一個清洗抹咁樣，仲有加埋我哋嘅一個師傅啦，會上門去度嗰啲尺嘅情況啦，睇下嗰個安裝方案啦。因為你家電安裝咧都有一種叫做苦材嘅費用。你譬如話呢個冷氣一個銅管要加長啊，咁你有研究每一層樓嘅外機擺喺邊度喎？咁仲有加埋嘅話，如果嗰個發展商預留嘅窿位咧唔係你想要嘅，你又要打個窿位，仲有啲高空作業費等等以及我哋嘅廚房啦，啱先。嗰啲位置啦，我哋嘅熱水爐咧，同埋我哋嘅燃氣錶咧，你嗰個相隔不能夠細於嗰個30公分嘅。有啲人為咗遠少少，就可能喺個星盤上邊，為咗美觀，可能有啲擋板咁樣擋住佢，作個保護所以現場做嘢咧，我哋都會同嗰個業主咧去對接翻，會比較仔細。成日都喺度講啦，點解要揾文鼎買樓？好重要嘅，我哋公司咧幾乎都係本地人唔單止係我其他同事好多都係。對呢邊熟頭熟路啦，我哋呢度每一日都對住銀行好多嘅事務，以及我哋嘅裝修。我裝修唔對我唔係話齋對1-2層嘅喎，我成幾層嘅喎，但係我都搞得掂喎，Karen 都搞得掂喎。呢一度嘅話咧，就好考驗呢個中介嗰個，無論係專業能力還是時間安排嘅一個調度還是我哋好多方面嘅協調能力都要去照顧得到嘅。
所以咧如何揀一個省心又舒心嘅一個中介咧，好重要，係啦。咁呢度嘅阿姨咧，亦都係清潔員啦。咁你可以見到啦，啱先都係日光白白，而家都已經天色灰暗噶啦，真係由朝搞到晚嘅。咁我亦都唔單止係拍一層，我成幾層單位都拍過嘅。咁亦都係好清楚啦嚇。咁見到嗰啲射燈射到我哋地板都已經係發光咁滯啊，反光啊，所以你都知道我哋跟進啲嘢係真係幾咁仔細。話講真，真係好難得噶咯喎。你諗下啦，出邊呢個風水露台，嗱呢邊就有個嗰個熱水器放咗喺呢度啦嚇。仲有雪櫃啦，仲有我哋嘅一個抽油煙機啦、煮食爐啦等等啦，全部安裝完係同一日完成嘅。保質又保量咁樣交貨俾業主嘅嚇，咁樣我哋真係冇因為我哋發展商見唔到咁而劈炮唔撈㗎，話換作其他中介，真係呢個打個問號嚇。呢度望出去啦，亦都係好清楚啦，啲洗手間嘅一啲配件啦，亦都係洗得比較乾淨少少嘅。中間有啲咩疑難雜症啦，我哋都同業主講咗要點樣解決提出問題。甚至乎係講咗解決方案嘅，而唔係提出問題就算數嘅，咁樣係冇用嘅，治標不治本。OK，每個樓盤我覺得都有佢適合客群，只不過睇下自己即係想需要啲乜啫。到咗主人房呢邊啦，咁樣就好清楚啦。咁我就完整咧將我哋平時嘅日常工作咧就拍攝翻出嚟，希望大家可以鍾意。下期再見，拜拜。